各位老友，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好多時煮飯啊、煮麵啊都要加入一啲雞湯嘅，但係而家喺出面買盒雞湯，基本上都接近20蚊噶啦。咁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嘅自製雞湯，無油、清香、鮮甜，我仲會加埋冬菇、冬瓜，令到味道更加清香。片尾我仲會講埋冬瓜同埋冬菇嘅好處添㗎。媽咪，喂！而家啲雞寫明係無激素喎，添加無抗生素嘅喎，肉為自藥，哇，好犀利喎，講明嘅喎嚇，幾多錢啊？睇睇先。咦，33蚊啫喎，哦，你揀隻啦，就買翻隻先，今晚翻去睇下點整到啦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我咪買咗隻雞嘅，33蚊嗰隻雞咧，咁我就起咗2隻雞髀雞翼咧，就留翻個雞殼。喂，雞殼佢呢啲幾好嘅喎，咩無添加激素、無添加抗生素，又穀物滋養啊，33蚊。咁你見到我煲隻飯幾咁靚，幾好食噶啦。咁啲雞殼就要嚟煲湯啦。嗱，要嚟煲咩湯啊？冬瓜香菇雞湯。喂，其實冬瓜香菇雞湯有咩好處？其實真係好多好處喎。如果你上網 check 翻資料咧，佢係可以清肺護肝、止咳化痰啊，咁同埋咧可以咁容易感冒咧，佢可以防止嘅。其實好出奇。喂，感冒唔好飲雞湯，飲啲雞油就唔得。即係好坦白講，如果雞湯係得嘅，你爆香佢係 OK 嘅。如果你冇隔油啊，就要起雞皮咯，都係好肥嘅。但係有個雞皮落去滾埋啲湯啦，嗰啖湯就香好多嘅。不過我有隔油壺啊嘛，喂，我有隔油壺，咁我梗係連埋一齊滾，湯咧就清又香啦。嗱，馬上做俾大家睇啦嚇，冬瓜香菇雞湯。煲仔飯就見咗個起雞髀啊、雞翼啦，咁而家起個雞殼啦。嗱，我通常咧雞頸我係唔要嘅嚇，因為好多年我都唔食雞頸噶啦，所以我雞頸係唔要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佢都幾肥嘅，咁我就會開佢4嚿啦。喂，其實呢隻雞真係肥嘅，大隻嘅喎。如果講33蚊嚟計係抵食嘅，同埋好黃油啊，其實要嚟蒸都得㗎。其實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咧，咁可以煲個湯嘅。嗱，咁我今日咧就只係用個雞殼啦，落咗幾隻冬菇啦，大約6隻8隻到啦，買咗1斤冬瓜，拍幾片薑落就搞掂啦，好簡單。嗱，如果你哋冇隔油壺啊，記得起咗浸皮啦，同埋起咗啲膏啦嚇。即係如果我有嘅，我就盡量少起就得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因為咧，我要佢呢啲更加香嘅，你明唔明先？即係最主要嗱，呢啲少少就 OK 啦。咁譬如而家咁樣，我開4嚿得啦嚇，係小心啲。係啦，開佢4嚿。係啦，擺落去先。咁另外呢啲咧就要清理好啲啦。嗱，呢啲太肥嘅唔好煲啦。哎呀，隔極都隔唔到啊！呢啲蒸雞咧，譬如海南雞飯咧，呢啲油咧就最正啦。不過你要煲湯梗係要搣咗佢啦。近尾嗰部分呢啲唔要咯。嗱，係小心啲。係啦，唔要咯。嗱，裏邊斬開先啦。不如我哋斬開先嚇。嗱，斬開。係啦，咁啊。嗱，佢裏邊咧有啲有啲呢啲潤嘅，我哋都唔好要啦。內臟嗰啲我哋唔要啦，知唔知？刮咗佢。好啦，大約用半個湯匙嘅鹽，咁醃一醃佢。嗱，做咩要咁做啊？嗱，都係去翻除嗰啲少少雪味，加入翻少少鹹味。咁煲湯做咩要加入鹹味啊？咁變咗一陣間咪唔使落鹽咯。咁樣揦去5分鐘，5分鐘之後再同大家講。嗱，冬菇咧落幾多隻都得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呢啖湯咧落多少少啦，因為冬菇味濃咧就好飲啲嘅。嗱，冬菇咧有啲好細隻噶啦，譬如啲細隻咁。如果煲湯咧就最好就係大隻啲，大隻啲嘅味當然濃啲啦。咁你睇下你嗰啲嗱幾厚身，咁咧食得翻嘅。咁開頭咧，你揾啲水浸佢幾分鐘，跟住倒咗去沖佢幾次，跟住咧就要再浸。嗱，呢啲冬菇水咧係可以用得翻嘅。咁但係個頂咧我都剪咗佢嘅喎，咁剪咗佢啦，剪好晒呢啲冬菇，有去浸住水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冬瓜啦。嗱，冬瓜咧好簡單啦，我買1斤啦。嗱，洗佢先，沖乾淨先。係啦。OK， 嗱，最緊要洗乾淨。喂，呢度我買8蚊喎，其實5蚊斤嘅啫，咁一檔啦，好難講啦。咁冬瓜好簡單，嗱，
慢慢刮咗啲核去就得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啊好簡單啊！咁啊呢啲洗咗啦嚇，粒粒嗰變咗啲裏邊嘅一啲肉我都要埋嘅，明唔明啊？咁啊好啲啦，污糟嗰啲就洗咗就得啦。好，隻都係咁樣洗咗就得啦。好，轉頭再同大家講，冬瓜都清理好啦，啲囊咁啊切幾片薑片落去啦，等佢有啲薑味啦，少少就得噶，唔使咁多嘅，又唔使話太過分嘅，因為佢本身都係主要都係雞嘅味道。OK， 擺喺度。好啦，嗱啲雞咧就已經大約係揾鹽揦咗去。幾分鐘啦，5分鐘到啦，又清洗乾淨佢嚇。清理好就再同大家講。嗱啲雞又係擎極都唔乾，我哋揾索水紙索乾佢啦。嗱有一部分朋友咧就要拖水嘅啲雞，咁我咧就唔拖嘅，因為你都見到啦，我譬如呢啲冰鮮雞咁樣咧，我連揾水啊，揾鹽浸佢啊，我都話俾大家聽咧，係會冇咗啲味嘅。咁尤其是煲湯咧，我會覺得係哇，咁你拖水，啲味道又減少啦。譬如豬咁，我都要睇邊個部位啊嚇，豬展拖乜鬼啫，係咪先？咁你又肥到隻豬咁啊，咁梗係要拖啦。咁就得啦，索乾佢。好，我哋馬上揾個鑊咧，要兜一兜佢嘅。好，過嚟呢邊咧。嗱，而家咧我咧就預備2升半嘅水啦。本來我頭先攞咗個3升。湯煲出嚟，諗下都尾笨啦，哎呀滾死啦！攞個大個啲嘅煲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咧就爆啲薑先。嗱，今次唔使落油啊，啲雞啊都要兜佢嘅。咁而家咧就唔使落油，乾哥就擺啲雞落去兜佢得啦。嗱，咁樣爆嗰啲雞咧，嗱咁就去一去啦。咁嗰啲湯嘅味就更加出啦，你明唔明啊 ？OK 啊，咁爆佢先，冇所謂嘅，唔係一定要落油嘅，佢本身其實都有油出嘅。我哋細翻火少少先。咁咪利用佢啲雞油咁爆一爆先啦嚇。咁頭先咧嗰啲咪係冬菇水嘅，睇唔睇到啲冬菇水啊？倒埋去煲先，倒埋啲冬菇水落去煲。哇，係啦，倒啲冬菇水落去先，將所有嘢爆一爆佢咧，就特別 OK 噶。嗱，呢個 OK，OK 啦。嗱，蛋撻哇呀正。其實而家聞到雞味嘅喎，嗱雖然佢冇醃料醃過，但係佢本身如果雞咧，有時你知唔知咩叫冰鮮雞咧？冰鮮雞咧即係理論上咧即刻劏咗就即刻入袋，就即刻運落嚟，冰住佢就唔係急凍咁樣嘅。咁但係你擺咗幾日咧就唔新鮮啦。譬如呢隻雞係琴日劏嘅，今日你起你手啦，算啦，平咁多。如果呢啲真係新鮮腳嘅，多3、4倍價錢都唔止㗎。好啦，嗱咁咧將頭先嗰啲冬菇咧，我哋都爆一爆佢啦。爆一爆佢，連埋個丁爆得㗎啦。等佢爆過咧就會香啲咯。OK 啦，嗱爆一爆佢，嗱佢本身有水分㗎，變咗你係咪啦？啲冬菇有水分，咁就爆一爆佢先。咁煮熟啲雞落咧，咁嗰個湯嘅味咧，就基本上同魚湯嘅做法一樣啦。通常魚湯係咪煎好晒，大火撞啲滾水落去，咁就有奶白色啦。雞湯我唔用鑊啦，我都用翻個煲啦，真係香。嗱，其實而家倒啲汁料落去，俾啲水燜，咁就燜雞啦。不過咁樣煲湯的確好味㗎。嗱，呢邊呢啲水滾啊滾落去熄火，哇，倒落去就得啦，哇，撞落去，正，搞掂啊嘛，呢個倒埋呢啲菇定落去先，正，咁啊滾起個湯。嗱，你唔使擔心佢話好油嘅。咁嗱，如果仲有位嘅你個煲咧，咁啊掉埋啲冬瓜落去，唔使煩啦，一次過啦。好，嗱，咁佢大火滾起咗先，滾起就再同大家講啊。滾起咗啦煲湯大家睇到，乒鈴冧冧犀利啊好厲害。咁而家就要收翻細個火去啦。大約收到咁樣啦嗱咁樣呢個火咧，其實咧最主要咧，佢個頂部咧都仲有呢個感覺，喐嚟喐去㗎啲水。咁大約煲佢9個字啦，我就會熄火。轉頭飲得再同大家講。嗱，個湯咧已經煲咗大約係9個字10個字之後咧，我熄咗火焗佢啦。嗱，而家啲人翻齊嚟啦，打翻住個火，滾起就飲得啦好啦，而家滾翻起啦過嚟滗湯啦，過嚟滗湯先啦，過嚟。好啦，哇，成煲湯出嚟，哇，鬼嘅死香，哇，好香啊！有冬菇落去煲湯，大家都知道咩味啦，好香。哇，咁我夾咗啲料先。哇，大
啖湯肥到咁樣嘅，大鑊啦！所以我頭先同你講啦，如果你冇隔油壺咧，就要一定要起晒嗰啲雞皮啊、雞油落去啊。如果唔係你飲油啊，而家咧我因為我有隔油壺嘅關係咧，我梗係隔油啦，大佬啊！呢個係咪簡單嘅做法啦？呢個好啦，嗱，滗好咗啲湯嚟夾俾大家睇下啦嚇。滗咗落嚟嘅隔油壺啦，哇！呢一啲油咁就而家要倒湯啦，嗱一倒就唔同晒噶啦，小心啲。哇，清湯咁啊！其實你係咪買咗啱雞湯倒落去㗎？咁清嘅喂，OK 啊嗱，OK 啊，或者呢個就係一樣啦。呢個嗱呢個冬菇啊冬瓜煲呢個雞咧，咁你睇下啦，好方便，乜都冇落㗎調味料。哇喂，一人一碗就夠㗎啦，唔使多啊！喂，唔好倒咗啲油落去啊，大佬，老婆鬧死我啊！即刻 OK， 呢度可以倒多少少嘅，係啦，嗱唔好倒兩滴油落去啊！呢隔油壺非常之好嘅，我有拍過條片啦，大家如果知嗱睇唔睇到？嗱啲油起翻晒度，哇喂，嗱 OK 啦，嗱呢個好好啊，嗱呢啲就留翻俾佢哋啦，咁啊一人一碗咁，喂又有肉又有餸，唔錯啊！嗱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冬瓜冬菇煲雞啦嚇，好正啊呢個，多謝晒啊！冬瓜嘅營養價值。冬瓜鈉含量極低，是水腫病人嘅理想蔬菜。由於富含維生素 C， 除了預防感冒、養顏美容外，還可以抑制病毒和細菌的活性。而冬瓜含有油酸，能抑制體內嘅黑色素，沉積活性物質，是天然嘅美白潤膚佳品嚟㗎。香菇的功效價值，香菇內嘅核酸類物質，可以抑制血清和肝臟中嘅膽固醇嘅增加，促進血液循環，防止動物硬化及降血壓。香菇含有一種蔬菜所缺少嘅麥角固醇，經日光或紫外線照射，可轉變為維生素 D 㗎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。越煮越好，番茄我10蚊斤，好啦，買幾個啦，哎呀 ，OK 啦，呢個都嚟，好啦，買4個。其實而家呢個時間就倒翻啲番茄落去啦，係啦，而家就慢慢兜啊，夾得起又有汁，呢個真係好餸賣㗎，唔好有啲咧做到咧水溜溜嘅，咁見仁見智